雷椒菠菜麵。咁乾嘅你。Hello， 歡迎翻嚟有個頻道啊，又我笑。啱啱睇完戲，跟住咧本身就唔會有呢條片嘅，因為阿有基咧想呢條片嘅存在，因為有基睇完戲就話去食咗。我睇戲嘅開始嘅時候已經同佢講定話，你可以諗定蛋間睇完戲食邊嘅。所以佢唔想呢條片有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邊，佢磨滅佢嘅證據。呢餐嘢係佢話要食噶，食咗幾個鐘嘅係嘛？食完嗰個一番卒之後就2個鐘頭到啫嘛，又係食嘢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咗食老碗會啊，食陝西嘢嘅，最主要食陝西麵為主嘅。咁我哋又食咗呢個好出名嘅陝西著名嘅一個食品先啦，肉夾饃啊，佢就有冇食過肉夾饃？好出名嘅喎，記住，好似話中國10大美食，好似係第1名喎。係咩？係啊，真係㗎？因為中國人就話佢哋嘅美食最多人選嘅代表就係肉夾饃。肉夾饃我就唔係第一次食㗎啦，我以前去呢個西安旅行係咯，西安咯，係我都記得係西安。咁咧，大家如果食呢個肉夾饃，記住咧，上大眾點評買券啊，因為咧你單點咧係15蚊咯，佢大眾點評買券就10個半啊。咁埋叫佢切開2嚿咧，就可以2個人分嘅，唔使食咁多。即係慳咗5蚊㗎4個半咯，4個半，慳4個半㗎。唔好上去咧，都幾脆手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佢係有個紙嘅，不過想食俾大家睇，好脆啊！好夠汁啊！咁咪就好肉咧，好夠汁。以前我食西安嘅時候就肉夾饃咧，你可以揀㗎，揀到入邊啲肉咧肥啲定瘦啲嘅。你下，我哋個麵嚟咗，呢個係有機分子揀嘅菠菜麵，呢個係嗰啲皮蛋同埋皮蛋雷椒菠菜麵。咁乾嘅你有嘢，我好期待緊佢好多汁噶嘛，咁可能又係多碗咯。即係佢呢個咧紅茶，即係佢有俾咗杯紅棗水俾我。即係爬兩啖試下話俾你大家聽，好唔好食先？呢個係撈麵嚟嘅，應該食飯冇乜水嘅。咁樣嘅。咁可能要嗌多碗佢個麵啊。啲麵唔平嘅喎。係咩？一碗成20-30蚊㗎。係啊，30幾蚊啊！你碗。即係如果你講話食麵嚟講咧，飲到抽油條嚟啊！呢個咧就係油條4蚊，呢個咧就係8個半嘅羊肉串，叫一串20咯。咩即係幾多碗啊？食下先啦，我講下先好，我望下佢啊。好味啊！好食我有冇菠菜味啊？冇菠菜味。其實我係本身想嗌佢嗰個酸湯醋子麵噶，但係咧我又覺得酸湯麵咧好多地方都有得食，但係咧呢一個菠菜麵咧其實唔係好多地方食得到咯，所以我就決定。我唔係太食到佢菠菜味，但我食到佢嗰種雷椒嘅味，好正。係嘛？係啊，真係好正。跟住呢個羊肉串，打啖佢先。個羊肉係較為嫩嘅，幾有羊肉味。但係應該唔夠我哋推薦俾大家下灣嗰間好食。大家如果想食羊肉串，我可以揾翻嗰集嚟睇啊。嚇！嗰間真係嚟珠海必食啊！真係新疆人整啊！係啊，真係新疆人整嘅係。呢間就真係陝西菜。呢個油條冇乜特色，冇乜特別嚇，4蚊雞。啱啱咧就叫多咗碗紅棗豆漿熱嘅，得熱嘅啫，冇凍嘅。咁嚟配我哋嗰個油炸鬼咧，真係好好食。同埋嗰個豆漿真係好有紅棗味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我已經飲咗大半嘅時候咧，就原先我哋諗住叫多碗豆漿，同埋叫多碗麵嘅，但係最後都係打消咗念，因為真係都已經好煩。可能係碳水多啊嘛。係啊。佢陝西嘢咧，好大部分都主要係碳水嘢。我係第一次咧飲紅棗豆漿咧，係飲得出真係紅棗嘅味咯。好重嘅紅棗味。係啊，我從來都唔係咁中意話咩加紅棗啊，加嗰啲唔知咩垃垃雜雜嘅嘢。跟住我今次係咁大個女咧，係覺得原來加紅棗即係個紅棗味咁好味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嗱呢間嘢咧，最主要係食陝西嘅麵嘅，即係佢唔係食小菜嘅。如果食小菜就唔係呢間嘅，食小菜知唔知食邊間？嗰間你唔知食嗰間啊？雲南咩湖南菜啊？唔係，即係有一間係
咩九毛九，哦，九毛九，西北醋哦，同埋仲有一間係好多商場都有嘅。係啊，係嗰間你都係唔中意食嘅，係啊，但呢間咧就係食麵嘅啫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嚟食碗麵嘅話咧，咁就可以。同埋肉夾饃都好大，好有特色，係啊。咁就呢間嘢就其實就唔需要話去邊個商場，好多商場都有。係啊，但都幾值得食㗎。係啊，幾嘢食，但係就都唔係平㗎，係啊，唔係平嘅，一碗麵都20-30蚊㗎。但係我覺得佢嚟飲下佢個紅棗水都抵啊，任斟㗎，任斟嘅嗰個位，嗰個位係啊。紅棗都係喺佢嗰邊㗎喎。喺寧夏，喺隔離。哦，唔怪之啦。喺川西隔離。好啦，咁呢間嘢都推薦大家嚟食下啦。咁嘅地點同埋分享我哋頻道有啲乜問題就留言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